所以呢個咧就即係話專業嘅人咧，佢就係不能有任何情況之下都唔會以點樣可以令到你專業咧？就係要有興趣，即係話從事一個保險行業咧，如果你冇興趣去當嘅，但尤其是咧呢一個睇清楚啲程序，就唔係事後先補救，而係應該喺當初打你個客嘅時候，你已經睇清楚啊，佢問你嘅唔好重複，就真係睇得喎，或者咁先得喎，咁樣就唔得嘅喎，咁啊即係解釋清楚啦，咁你事後就唔使同 back office 嗰啲人爭取。咁但係如果真係爭取嘅話，都試下用一啲方法，即係包括叫老細出馬，又或者係老細保你，即係睇下用乜嘢方法，或者係點樣可以有人打到，即係呢啲全部都唔好意思舉手㗎。咁我可以用另一個方法，有冇人係一早一晚都刷牙㗎？請舉手。咁唔舉嗰啲咧就係梗係因應時咯。咁最好嘅做法就係有刷牙，要刷牙。咁即係點做咧？其實好簡單嘅，而家就一齊試下。玩咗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咧你就拉直咗自己嘅腰，跟住咧再高少少啲，自己咧只係慢慢放開。因為正腰骨單直咗，係全身運動到嘅都可以放鬆，因為姿勢好人佢就可以做感覺嘅收縮有一放落去。我哋都試過起身嘅時候好呼吸，頭先講嗰種呼吸，所以有一個身體感受。如果你一撐咧，即係話有少少個膝頭向個後，咁樣一撐，原來對個腰背肌肉係會，其實喺你面前嘅180度。咁行嘅時候咧，仍然係清楚腳下每一步嘅。你覺唔覺得咧？嗰個腳嘅感覺會少咗？原來你就係唔使睇腳，純粹去感覺個腳接觸地面。如果你係有個大人喺個地下，你一腳踩落去係恭敬字，你諗住哇呢度100級樓梯喎，然後咧1分鐘，咁所以你就唔使呢個去第二 round，即係第二級級。嗱喺個過程裏面，如果你唔想講，即係話我有啲嘢我唔係好想講出嚟，但係呢張相就係代表到我呢段時間咁，不過我唔想講。一樣好，一樣可以，我哋一樣陪伴，一樣係聆聽，只係包括唔講，然後我哋就一齊陪伴，一齊坐1分鐘，其實就係咁 ，OK？ 咁因為咧有好多人咧都會係，譬如一開始佢就我都未敲佢就開始講啦，咁有啲人咁好心急噶嘛，亦都有啲咧就當我一再敲嘅時候咧，其實係。最好令自己嘅心歸翻嚟，從頭開始，而係繼續去諗之前發生嘅嘢，又或者係肯定一陣間會發生嘅嘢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練習，除咗練習陪伴同聆聽之外。即係會唔會就係話，咦？咁今次咧，第2位準備啦喎。
喺蘇巴年代之前啊，即係蘇巴年代之前係要沖菲林嘅，因為菲林要真係沖洗，所以電光就係沖洗，咧就係睇電。如果影完之後電就再影，大家影係用照機嚟影，其實影咩係最影嘅咯？係好似字後面嗰啲水萬能 QR code。食艱難。我交功課啊！所以佢兩件事係互為因果。咁點樣先可以做得到咧？其實就係個咪俾大家，分享或者問問題點都得。因為頭先我其實都聽到有同事都分別有問我啲問題嘅，或者我帶出第一個問題啦。咁啊有同事就係問，其實因為頭先心情卡咧，唔知大家有冇機會抽到啦，就係講放下自在啊嘛。我哋點樣放下咧？唔交就唔得㗎啦。咁所以我哋放唔到咯。即係交單，你唔想做，係好想做，但係做唔到，咁你咪點樣放？咁所以咧，真係當我哋個心係回應都向外，我又想要呢樣，想要嗰樣嘢。有時我覺得自己好似有啲嘢放手啦，但係放下呢個感覺我係都基督徒啦，即係我比較少去接觸放下呢個趨勢，但我就有時會放手俾神啦。多謝常法師喺今日係太長嘅時間裏邊咧，令到我咧對你每一句嘅説話都有一個好深嘅理解，而你每一句説話裏邊都貫穿咗我哋係生活工作裏邊嘅智慧。即係總之唔同嘅方式都可以做。咁啊，我曾經我喺 YouTube 上都有曾經做一個基督教禱第個話題。我而家收緊咧係唔啱，即係我收緊，因為最近咧就係我前就嗰陣時都會講，我真係好多集練過嘅。我而家收緊8節練習，就係仲係好多集練。咁但係咧頭先咧係個新呼卡咧，我冇喎，即係我覺得好專注。而呢一個盒上面亦都有個萬能 QR code，就去翻個新嗰個空間。咁所以頭先冇影到咧。停一停，深呼吸。